全部現樓啊，買邊層睇邊層。啱啱睇咗162方嘅改善群體嘅戶型啦，我哋再睇下而家適合啲剛需群體嘅82方4房戶型啊。呢個係82方嘅4房格局，係一個傳統嘅動靜分離豎廳結構啊。佢嘅格局係非常之方正嘅，咁啊廚房位啦，方方正正，唔會話好大，但係亦都唔細嘅。主陽台咧，佢係連接住咗個客房，咁你到時封咗佢咧，成個空間就會好大㗎啦。咁其他幾間房咧都係中規中矩啊，但係我哋都簡單睇睇啦。佢都係做到冇飄窗位，同埋咧佢冇嗰個橫梁位嘅。咁啊呢兩間房再加埋呢個房係陽台改房嘅，有一半面積咧係擺技嘅。咁好多人咧佢係會將呢間房咧同嗰個主人房係連接住，咁由呢度做個門口咧就做一個大嘅衣帽間。即係如果你覺得3房夠使嘅話，咁你就做一個帶獨立衣帽間嘅超大主臥。咁如果你覺得一定要4房嘅話，佢亦都可以滿足到你。咁而家咧呢度係現樓嚟嘅，買邊層睇邊層，價格咧我哋仲有優惠。咁如果感興趣嘅評論區啊。